余 Sir 今日帶你嚟長沙灣遊樂場年宵市場，睇下有啲咩睇。冰糖葫蘆20蚊一支，啊！呢啲精品，自家設計嘅衫，公仔呢啲係乾貨喎，啊，都好多乾貨喎，啊！哇！呢啲車站咩嚟㗎？好多巴士喎，巴士迷啊最鍾意啦，應該。哇！呢啲都係巴士喎，鐵路迷啊應該鍾意啦。哇！唔係呢個巴士站都可以買係嘛？哇！估唔到喎，長沙灣有呢咁特色嘅巴士可以買喎，值得嚟睇喎又。我以為淨係好多花添。哇！呢度成笪都係嗰啲巴士迷啊，應該一定要嚟啦，真係。巧手工作室 DIY 啲嘢嚟嘅喎。咦？德晶學校都會擺檔喎，自家帽同自家袋喎，揮春，咦又幾得意喎，不過唔係馬啫，豬仔袋，豬仔嘅嘢。風車行運一條龍，又係巴士，咁多巴士啊喂，投咗咁多檔啊，哇，公仔好特色喎，又係呢啲 DIY 嗰啲飾物喎，頭飾、盆栽，咦？濟公活佛轉風車啊！呢個梗係啲佛教團體搞噶啦，係喎，真係喎啊！咩基金啊，慈善基金啊，終於見到啲馬仔啦！哇，唉，啲模型好有特色喎。咦？揮春喎，立體揮春喎。消失檔主賣咩㗎？賣袋？賣飾物？哦，基督教都擺檔，原來。咦？幾靚女喎？賣咩㗎？了結糖。又係賣模型啊？唔係又係巴士嗰啲啊？汽車？唔係喎，真係喎，鐵路迷，哇！即係鍾意鐵路巴士，真係要嚟啦！好多檔都賣巴士喎。咩嚟㗎？金蛋嚟㗎喎，攞嚟做咩啊？嗰個遊戲嚟嘅，啲細路仔玩。哦，遊戲細路仔玩。哇，係咪啲手繪嘅畫？哇，自家製嘅馬，哎呀，又有馬仔啊，見到啦。水仙，哇，真係估唔到咁多乾貨賣喎。哇，100萬啊！毛巾，好多牌仔喎。5代同堂啊！哇，呢個好得意喎，呢啲牌，哇，呢啲飾物唔錯喎，細細地，但係好難㗎，好難整㗎呢啲。
又見到兩隻馬仔啊！呢度喂，大紅大紫，哇，好多花啊！呢啲馬仔氣球梗係應景啦。又一檔巴士啦，咁多巴士啊！我諗係長沙灣先有啊嘛，應該。巴士迷啊，真係中意啦。咦？啊，賣公仔嘅呢檔，真係估唔到咁多乾貨喎。好啦，睇完乾貨啊，到濕貨啦。蝴蝶園，喂，唔係賣蝴蝶噶啦，都係賣花嘅。哇，好多啊，蘭花，仲有啲呢啲就真嘅盆栽，好多蘭花賣喎。當然唔少得五代同堂啦，點可以冇咗水仙啊？新年點可以冇桃花呢？行個桃花運啊！仲有呢，大吉大利啊，都值得嚟㗎。呢個長沙灣嘅遊樂場呢個年宵係嚟就好嚟啦，快啲嚟啦！不過今日趁少人呢，就第一日，所以就係咁嘅，即係多啲嘢睇，就冇咁逼啊。遲啲就逼㗎啦，我諗係咁先啦。余 Sir 同你講，再見。好，新年快樂，馬到功成。